我係細眼，我係 Chelsea， 終於到我哋去旅行啦！耶！掛住啦，我哋係啦，我哋咧就會即刻去咧東京嗰度玩咧，就玩呢個8日7夜啦。但係因為我哋搭晏機去早機返，咁所以咧其實我哋頭尾係冇咗2日嘅，基本上。OK 嘅，開心嘅。係啦，咁我哋而家就快啲去 check in 先。而家我哋排隊準備咧去 check in，其實又唔係好多人喎。我哋搭幾多點咧？我哋搭4點25分，但我哋其實好中意而家1點44分。都唔去入閘之後行下街。冇錯，都唔係話好多人啦。而家我哋排其實唔係好多個啫，10個左右啫。我哋就入咗嚟啦，勁快，成個過程好快，排隊我哋排咗15分鐘左右啦。係啦，跟住入閘嘅話，其實5分鐘乜都搞得掂。係咯，勁快。建議大家預先早啲嚟。冇錯。咁而家幾點咧？而家咧就係話喺2點鐘左右啫喎。咁我哋係3點5咧先至可以上機。咁我哋架機咧其實係4點3起飛嘅。咁去到嗰邊咧應該係4點3、4點15分，跟住之後咧就9點15分就應該會去到東京嗰一邊㗎啦。如無 delay 嘅話，好啦，無端端咧小姐就買嘢，竟然買咗嘢。竟然買咗嘢啊！之前咧有去好多間咧都睇唔啱。係啦。竟然喺機場。但係入到嚟咧，其實佢都幾好行嘅，因為我哋而家咧就唔係好多人啦。今日咧其實星期6嚟嘅，但係都唔算話好多人。咁好寬敞啦。咁如果有興趣嘅可以早少少嚟到機場呢度咧，就可以有嘢可以行下啦。同埋咧，我哋買嘢咧係可以儲分嘅。雖然唔知啲分有咩，係啦，個 counter 喺嗰邊。而家我哋就去睇下究竟儲乜鬼嘢分。係咩嚟㗎？我想知。佢係儲分嘅，儲積分，咁1萬蚊咧就可以當200蚊咁樣用。第一次消費咧，佢做緊優惠，我唔知係第一次消費，總之佢做緊優惠咧，就我頭先買咗雙倍積分，所以我頭先買咗6500蚊咧，就已經有13000分，咁就已經有200蚊 coupon可以喺機場入面消費啦。但係咧頭先點解等咁耐咧？因為全部人咧其實都冇 download 定 app 啦，跟住全部都係咧。即係咪頭先我講個 app 啊？係啊，就係嗰個 app。咁可以預先 download 定先，跟住 log in 咗，就再過嚟搞咧就快好多。好啦，我哋而家咧準備登機啦，但係我哋想講我條隊咧，長到去廁所嗰邊係咩料？我想問，搞咩啊？咁長嘅，我連閘口都見唔到。黐線，得個電梯向呢邊，我想講。好啦，咁快到我哋啦已經。係啦，我哋排咗應該跟住係咯，係會有櫻花，因為我哋會睇到櫻花嘅。我哋會啊，啱啱好滿開，冇錯。好似係早咗好多，所以咧平時咧通常係3月尾至到4月頭係最靚嘅。而家我哋3月中佢都有。我哋要入去先啦。勁快入咗嚟。而家咧全部用 face detection 咧係。所以冇咩人咁就攞住個。係完全，原來係完全唔使，我哋咁傻仔，原來我哋而家。我哋到咗啦！而家咧係幾多點咧？而家就係10點21分。冇錯啦，其實咧頭先班機咧係好準時咧，9點2分鐘落。係啦，9點3左右咧就到咗㗎啦。但係咧等行李等得有啲耐，因為過關係啦，其實過關真係超快嘅，咪用嗰啲 QR code 啊、Visit Japan 嗰啲咧，其實你咧 cap 晒圖啦，咁其實咧就好快過到㗎啦。但係咧等行李咧真係等得太耐咯，我想講，我等咗差唔多大半個鐘都有。羽田機場咧就話係8度啦，頭先講嘅時候，但係我仲係未係覺得好凍住，但係我哋而家咧就即刻咧搭車去上嘢先。羽田機場咧好就好在咧，佢一出咧其實好多嘢好快可以搭到㗎啦。同埋可以好快去市區，因為我之前成日出成田咧係要搭個幾兩個鐘。呢度就係咯喎。嚇唔係啊？哦 ，OK，唔好意思啊。係啊。我哋去搭。出到嚟咧就轉右邊就。快嚟到啦已經，就係個入口啦。我哋係唔使買飛嘅，因為我哋咧有呢個西瓜卡。咁我哋係搭咧去品川方向。跟住就可以轉山手線，即係綠色嗰條線。冇錯，最大嘅嗰一條線咧就好快可以到啦。其實咧點樣去日本最方便咧？你成日會覺得鐵路圖咧好頭痛，你咧識山手線咧，你就可以咧玩埋手成個日本嘅。冇錯。東京唔係日本。沿住呢個山手線咧就可以啦。我哋咧一陣間擺低嘢之後咧就唔會拍個 room tour 住嘅，因為咧我哋好肚餓，所以咧要快啲去揾嘢食嘅先。上嘢咧我哋應該好簡單就可以揾到一啲居酒屋食㗎啦。我哋已經揀好咗食啲咩啦。好，睇一睇先嗱。路線圖。係啦，成田機場就喺右上角啦。我哋而家咧就喺下邊咧呢一個嘅羽田嗰度，所以咧我哋上去品川其實好快嘅。搭14個站。14個站應該好快啫。勁快有車。好快我哋就到咗。勁快！我哋搭咗應該20分鐘左右就已經嚟到品川呢度啦。死神嗰架車急行咧 skip 咗好多個站。冇錯，咁我哋而家咧就點咧？我哋要轉綠色嘅 JR
咁跟住咧就會直接去到上野啦。咁但係我哋搭 lift 啦，點解個個都唔搭 lift 嘅？原來要出閘，咁我哋出閘先啦，呢邊。我哋嚟到呢個最勁嘅山手線。佢咧有分兩邊月台嘅，你頭先話喺3號月台落咧係落唔到嘅，因為1號、2號、3號喺嗰邊嘅，你可以跳過。3號係去邊度啊？3號就新宿方向。哇！我哋而家咧係11點26分，20分鐘左右嘅時間咧，我哋就過到嚟上野站啦。同頭先咧 Google Map 估計嘢差唔多，所以咧信 Google Map 其實都真係冇錯。咁我哋而家咧就要去揾個出口啦。基本上我哋而家咧行到一個京成上野站上邊咧，就已經係我哋嗰間酒店嚟嘅。哇！而我都要耷低頭啊，我好驚啊！你啱啊，我哋向呢個方向。呢個北引口就係我哋揾嘅地方。我哋咧喺呢個北引口嗰度出咗啦，咁然後我哋咧就會向京成上野站嗰個方向行。酒店咧就喺站嘅後邊啫。我哋間酒店咧係對住呢個上野公園嘅。咁我哋聽日咧就會去上野公園嗰度咧睇櫻花㗎啦。而家先講呢啲嘢。我哋就嚟到呢個 APA 嘅 hotel 啦。咁呢間酒店咧其實有好多分店嘅，呢一個係其中一間嘅分店嚟嘅啫，大家都可以上網 search 下。呢間酒店咧唔係話好多咧啲靚嘅設施嘅酒店嚟嘅，我哋睇下啲咩先。有自動售賣機啦，跟住有冇 gym 房嘅喎，係嘛？咩都冇㗎，呢個係冇㗎。OK。日本酒店通常都係咁，如果你要靚嘅酒店咧，個價位比較高啲，同埋如果你要去 gym 或者 swimming pool 要另外收錢嘅。哇，都係一貫咧，日本嘅酒店就係咧好細。同我哋湯房睇下個廁所先。哇，個廁所開咗，我哋出唔到門口。哦，有個缸，好啦。OK。好，係一個可以接受嘅，但係咧，我哋冇辦法兩個人一齊開篋咯。我哋就轉咗裝出嚟啦，我哋就着翻啲褸，因為真係有啲凍啊。係都依然光腳，好懶得開。好，咁我哋而家就去亞美橫丁嗰個位啦，我哋就食呢個基苑水產啦。基苑水產咧就收5點鐘，咁所以咧其實就幾方便嘅，係啦。我哋呢度咧就係頭先出嚟嗰個位咧，京成上野駅。咁喺我哋附近其實都幾多酒店嘅。有2間。係啦。我中意住 APA 連鎖酒店，因為佢咧基本上都好乾淨。係啊，都幾穩陣又幾乾淨嘅，所以我覺得咧幾唔錯嘅。咁其實同埋呢度附近咧有好多嘢食啦，不過咧應該唔係話真係好多人會特別揀上野嚟住。同埋咧，如果咧大家咧係想睇咧好多唔同嘅行程嘅話咧，我諗咧大家就唔使特別睇我哋啦，因為咧我哋咧嘅行程其實係唔多。我哋得幾個行程係必做嘅，首先就係要影和服相。係啦，我哋今個旅程咧係淨係得係啦，我哋有某啲 check point 嘅啫。我哋 check point 完咗之後咧，其他嘢咧其實係好 free flow 嘅 ，OK。所以咧，如果你係睇我哋唔係滿行程嘅，有睇開我哋嘅人都知道咧，我哋係好 hea 嘅。我想講，冇錯啦。我哋間房係睇到櫻花嘅，咁我哋聽日咧就會睇櫻花。係啦，我哋去到呢個亞美橫丁呢個人人都嚟嘅招牌位啦。好，咁啊喺度影下相先。因為我哋係唔會過嚟行街嘅。係啦，呢度咧其實冇乜特別嘢行嘅，我覺得佢有。我記得我之前嚟咧係為咗睇1-2個牌子所以先嚟嘅啫，但係好似都已經執咗啦。咁所以就冇再嚟。我記得第一次嚟咧，因為最尾嗰日喺上野行完之後就去搭機場快線啦。我喺呢度買一隻蟹俾我媽食啊！哇！我想講成條街嘅90%嘅嘢都閂晒咁滯啊，得我哋咧先至係左邊定右邊啊 ？OK， 但係都有少少一啲夜晚咧先至會有嘅嘢嘅。OK， 唔緊要。食飽。而家翻屋企，但係我哋而家咧先啱啱開始真係食。好啦，就係基苑水產啦。我諗有嚟開嘅日本嘅都應該一定有食過咯。掂啦，好啊。因為點解我哋要揀佢咧？因為咧佢收5點，所以我哋先食佢。我哋入去先。好啦，嗱，基苑水產咧係應該大部分有嚟過日本嘅都應該有食過㗎啦。佢係好基本咧有個爐啦，跟住咧就會有個 pad 咧去叫嘢食嘅。咁佢叫咩咧？有幾樣嘢咧係一定要叫嘅。首先咧要飲啤酒啦，另外咧就係咧有蟹個係超級要食。係個拼盤定係你中意踩嗌你中意食嘅嘢？同埋咧有陣時如果係即係有時間嘅話咧，嗰啲職員咧係會幫你整嘅，同埋咁啊冇嘅話就會自己整啦唯有。但係我覺得咧呢間係幾抵食，同埋咧最正係以前真係點解成日去係因為佢開24咧，所以去到咧啲意猶未盡嘅時候3-4點咧，突然間想食嘢就會落去食啦。勁快嘅嚟嘅呢啲嘢食，因為咧冇人啊，我想講。同埋呢啲嘢係成日生整好就係㗎啦。係啊，
咁我哋嗌啤酒啦，咁咧佢得一種揀啫，就係麒麟啦。其實呢個就係一定要食嘅嘢喺呢個基苑水產 OK。嗱，我想講基苑水產咧，絕對唔係啲咩好，即係一啲好 fancy 嘅餐廳嚟嘅 OK。其實我哋今次去嘅食嘅嘢咧，其實我哋有幾多賣食靚勁嘢咧？唔知喎，睇心情嘅喎，因為我咧每次去日本咧都係唔想食重複嘅嘢，有張 list 係要食嘅，包括要有食燒肉啦、食壽司啦，同埋食生蠔嘅。係啦。咁就睇下我去到邊度嗰陣時有咩好嘅餐廳推介咧，就睇 Google Map 4分以上嘅話就會去。係啦。我哋嚟到日本食第一樣嘢就係食咗呢個蟹蓋。好掛住啦，其實佢手貴350幾嘅就有一個。係啦。仲係超甜，你睇佢就嚟咁正。正啊！呢個好啦，拎起先。佢咧同咧你平時咧其實香港都有得賣嘅，但係咧。佢冇呢個咧咁足料㗎，我想講，即係你整唔到呢個效果出嚟，所以咧，成功。咁啊，跟住咧，我哋因為嗌咗一個嘅海鮮嘅拼盤啦，咁所以睇下呢啲咯，但係因為基苑水產佢唔係話一啲好頂級嘅鋪頭嚟嘅，係一啲好平價嘅精選或者係宵夜嘅精選，咁所以咧，如果大家係諗住食一啲好高級嘅嘢嘅話咧，你就唔好嚟基苑水產啦。呢度咧除咗係呢個海鮮燒海鮮出名之外咧。仲有呢個就係刺身啦，都幾好食嘅，都係嗰句啦。如果你想要啲好高級嘅話咧，就唔好諗住嚟呢度啦。呢度係休閒用嘅，休閒同埋 raw 用嘅 OK。我哋啱啱咧就食完嘢啦，食咗第一餐啦。食咗791嘅。係啦，又唔係話好貴，又唔係好平啦。但係呢個鐘數咧真係冇乜得選擇啦。咁啊唯有揀佢啦。食完之後就想飲多杯酒啦。咁我哋而家就頭先喺 Google Map 嘅時候就揾咗一間嘅 cocktail bar， 咁就行過去啦。係啦，好近嘅，咁啊1分鐘左右就可以行到。咁所以呢家行過去嚇，我想講我哋行咗一陣啫喎，就已經嚟到呢度啦，就係呢間 Bar Look 啦。哇，其實佢好平喎啲嘢，因為咧點解我揀呢度？因為佢開到4點半啊，好夜啊，佢又唔係 hidden bar 嚟嘅喎，但係我諗上嘢應該冇 hidden bar 噶啦，我哋落去望下先，喺落樓下嘅呢間。我哋啱啱喺呢一度飲完嘢啦，我哋又上翻去咯。哇！我想講咧，呢間吧咧真係幾值得嚟喎。跟住佢幾好坐啦，環境都幾寬落。雖然係話喺地牢，但係佢好嗰個樓底好高。咁同埋咧，佢全部都係日文 menu 嚟嘅。所以咧，我攞 Google Translate 嗰陣時出嚟咧，跟住就人哋見到我哋好彷徨，就我問佢有冇咩 recommendation， 咁佢就冇話 exactly 係 suggest 我哋飲咩 cocktail， 反而係問我哋中意飲啲乜嘢 base 嘅，譬如佢咧就 whisky base 啦，我咧就 gin base。咁我哋嗌咗2杯唔同嘅 cocktail 啦，咁小姐嗰杯咧係 gin base 嘅，咁加咗少少抹茶嘅粉同埋啲抹茶嘅 liqueur 啦。咁我個杯咧就 whisky base， 咁佢用咩咧？佢用咗 Earl Grey tea 嚟到做一個 twist 咁樣，係啦。茶包嗰陣時，我覺得係啊，整乜嘢咧？哇！攞杯嘢嚟到嘅時候咧，我嗰杯係 Earl Grey tea 咧，嗰個味咧係勁出嘅。但係當然你都會有 whisky 嘅味道入邊啦。咁我都唔知佢加啲咩落去啊，但係整體嚟講都呢間嘢係幾推介，我自己覺得。我哋行咗幾分鐘咧就嚟到我哋附近啦。我哋酒店附近咧有一間 Family Mart、2間 Seven、1間 Lawson， 勁方便我想講。但係咧，我哋最後係揀咗呢個 Family Mart 嘅。揀咗最遠嘅 Family Mart。係啦，我想講，其實講最遠咧都係行2分鐘啫。係爭1分鐘。係啦，爭1分鐘嘅距離啫。好啦，我哋嚟 Family Mart 咧，主要就係想買少少咧聽日嘅早餐啦。係啦。三文治。咁我買咗個餅啦，咁啊揀一支大水啦。咁咧跟住咧，我哋就要買咧呢個啤酒啦。每次去旅行咧，我最中意嘅就係揀一啲咧我哋冇見過嘅啤酒飲嘅我自己，咁所以咧就會揀少少啤酒飲啦。然後我哋就會快啲衝翻去啦，好唔好啊？因為咧好凍啊。好凍。好啦，眨下眼咧，我哋就咧翻咗嚟酒店啦。呢度咧俾我哋好熟悉嘅感覺，就係好似我哋以前住嘅劏房一樣啦。首先咧，佢一間房咧一應俱全，佢係咧唯獨是少咗我哋嗰個廚房。一入嚟咧，你見咧我哋冇位擺篋，係咧門口已經擺咗2個大篋喺度。佢咧係呢間房咧係可以開到篋嘅，但係只可以咧每次開1個篋，係啦。如果唔係咧，你就冇路行噶啦。噔噔噔嗱，雖然佢間房係細，但係個廁所係好 OK，個廁所好大啦。都係日本嗰啲廁所板，跟住仲有得浸浴喎。
你唔好睇輕呢個浴缸細細，其實咧成個人可唔可以踩入去？可以。成個人咧浸咧係好 OK，唔記得買入浴劑添喎。Hi，拜拜。因為佢好夠深，所以咧我係會浸下腳。跟住咧佢呢度咧就有2個位掛衣架、掛衫啦、掛外套啦。其實咧所有衫咧都唔可以咁樣全部掛出嚟。移形換影，我哋就去咗我哋個床個位啦。床咧係大張嘅，你當係應該4尺半同屋企我張床差唔多啦。仲有日本咧每間房最好嘅話咧就係有空氣清新機。咁我哋呢間咧因為 book 咧冇晒 non-smoking 嘅房，全部都係得吸煙房。咁我哋咧頭先出門口之前咧就開咗去抽咗一陣，應該幾個鐘，好 OK 而家。隔離咧就有個櫃桶仔，咁就有咧2套睡衣都乾淨嘅。但係咧因為我哋會自己帶睡衣，所以我就唔會着。仲有一個，我每次住呢個酒店連鎖酒店嘅咧都好唔滿意嘅風筒，因為佢真係好細個，好弱雞啊！我覺得長頭髮咧，我剪咗嘅話都唔知吹幾耐。點解我話呢間房同劏房好似咧？就係咧個雪櫃都一樣。噔噔噔噔。冇錯啊！雪櫃入邊嗰啲嘢全部都係我哋啱買嘅啫。雪櫃原本咧係乜鬼嘢都冇。係啦，同埋雪櫃咧呢個咧係冇冰格嘅，所以我冇買雪糕翻嚟。因為而家咧其實都2點零3點2點55分啦。而家咧係咩都睇唔到住嘅，但係咧如果認真啲睇咧，樓下係開晒櫻花，嗰棵仲係好大棵。咁我哋就聽日會去，聽日會去。咁呢個就係我哋間房啦。係咪好快咧？3分鐘，真係3分鐘。我想講，我講之前劏房都講得仲詳細啲，但係因為呢度咧冇咗廚房，所以 OK。係啦，呢度我哋幾多錢一晚咧住？我記得好似1200蚊左右啦，1200蚊我哋就住3晚就3000零，挨近4000蚊，冇計，因為咧櫻花季節期間咧。日本嘅酒店真係好貴。今日第一日啦，我哋就得半日左右嘅時間啦，其實都係得1萬左右嘅啫。咁食一餐飯，飲一杯酒，係啦，跟住行下 Family Mart 同埋七仔。冇錯。咁聽日就精彩好多。聽日我就會睇我最想睇嘅櫻花。冇錯，我哋會去上野公園睇櫻花啦，跟住就會去有樂町嗰度行一個市集啦，然後我哋就會再去代官山嗰度行街同埋食飯嘅。咁呢個就係我哋聽日咧將會嘅行程啦。但係我哋今一次嘅旅程咧就會每一日咧拍一條片嘅，咁所以咧想知道我哋聽日係點樣嘅話，就要睇我哋下一條片啦。好，咁今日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中意呢條片咧記得一個 like 同埋 share 我哋條片，未訂閱我哋頻道咧記得 subscribe 我哋，仲記得我哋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